為多謝死黨支持，換咗我哋呢部 fit 仔2分頻 TFCC 主力自家品牌嘅喇叭。咁依家主機加個 DSP 仔嘅啫，我哋做純放大，音效用呢度嘅。咁我哋依家試聲啊，2分頻嘅啫。很少，不知道他们跑哪去了。赤裸裸的天空，星星多寂寥。我以为伤心可以很少，我以为我能过得很好。直到一想你，思念不要，无处可逃。想念你的笑，想念你的外套，想念你白色袜子和你身上的味道。我想念你的吻和手指淡淡烟草味道。记忆中咁呢度因為咧架車咧，我哋着咗車個車頭比較嘈，咁大家撇除咗呢樣嘢啦。咁聲大家自己聽聽啦，留意下戴個耳機嘅。咁咧其實就可以直接用我哋嘅2分頻主機直推得嘅。嗱，只要係我哋 TFCC 嘅主機就 OK 嘅。譬如講我哋呢部880啊，咁啊最極致嘅 DSP 同埋功放咧，入邊有足夠嘅 power。因為我哋自己 TFCC 嘅2分頻同埋3分頻咧，都其實理論上你用個 M 嚇，不論你重型或者小型嗰啲就比較好好多。因為我哋嘅2分頻喇叭咧，即使係依家主機直推嘅功率都比較大，咁所以如果真係要做咧，換我哋嘅主機，我哋全部有750功放以上嘅效率嘅，咁你加個 M 亦都得，加個 D 嚟都得，咁當然係差好遠啦。咁我哋依家頭先示範啦，用我哋依家最細嗰隻嘅啫，入邊又冇調音效嘅，淨係用嚟放大少少嘅，咁已經出咗咁嘅聲，咁大家參詳一下啦。TFCC 主力25年嘅音效系統，呢個性價比極高嘅，大家任意比較，歡迎查詢 ，thank you。